Hello，各位你哋好，又係我，唔係律師，唔係會計師，我係公司拆彈師 LJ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傾下偈啊！好多時咧，你會聽到一啲宣傳短片嘅，就話嚟香港開公司啦，政府俾幾百萬你啊，唔使還㗎咁，或者話，咦你開網店啦，政府會俾幾多錢你㗎，唔使還㗎咁，又或者咦你去第二度開分店啦，政府會俾錢你㗎，唔使還㗎。咁成日都聽到呢啲咁，同埋今年嘅財政預算案亦都將呢個項目係有加碼加注嘅，咁所以都俾多人會留意。咁呢個係乜嘢呢？呢個就係不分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呢就喺最近呢就收到呢不分定嘅信嚇。OK， 好啦。咁點解會收到不分定嘅信呢？咁事緣咧，識得我哋都知，我哋除咗高波爾呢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另外一間公司叫 Hao-Yin Tea 好印保理。如果你喺 Google 咧搜保理茶嘅話咧，都會好容易搜到我哋公司嘅。咁呢間公司咧就一直都冇賣過廣告，亦都冇 website。咁間公司都做咗好幾年㗎啦，銀行運作完全正常，亦都有參加慈善活動啊，所有嘢咁。咁啊，舊年咧我哋就嘗試想申請做翻個網頁，咁而係想 sell 去網上銷售去英國咁樣樣。咁咧點知咧就最近就收到佢哋嘅 reply。咁佢哋嘅 reply 咧係我哋係申請唔成功嘅，咁我就想同你傾下申請唔成功呢樣嘢。咁佢封信咧分別咧就係有兩個項目嘅，一個項目咧就係話俾你聽咧，我認為你冇呢一個能力。係啦，咁佢點樣睇你有冇呢個能力咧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多人都唔知嘅。咁咧佢意思你冇呢個能力就係佢覺得咧你個生意額細，係啦。但係佢冇話俾你聽有個咩目標，我都有問過佢，我話你哋申請文件所有嘢我都睇唔到你話要求要幾多生意額㗎喎，咁佢話總之我就唔理，你就係冇咁嘅能力啦，咁佢就咁樣答咗啦。咁第二個咧，佢嘅問題咧就係話要我classification 同 justification Meta 啦 YouTube 啦 Google 嘅。咁我就真係拗晒頭啦，因為我喺申請嗰度，我個廣告費先至係18個月，每個月都係3000蚊喺個 Meta 度，咁嗰啲 item 都唔係叫多錢啦，因為我未買過任何廣告，但係我亦都唔打算落咁多錢落啲廣告度。咁我又問佢啦，點樣去 classification 同 justification 呢樣嘢咧？因為你廣告你落去 IG、Facebook， 即係都係 Meta 啦，咁你係唔會㗎嘛，因為你係實比實付㗎嘛，咁你仲要點樣 classification、justification？ 跟住佢咧就話啦，Meta 咧就係有好多 item 啦，例如我頭先我講嘅 Facebook、IG 啦，咁佢話要分翻去 Facebook、IG 啦，咁同埋你嗰個3000蚊個廣告分配係點啦，咁會係點樣形式出嗰個廣告啦？個廣告會帶嚟咩效益啦？係咪可以係 build up 你個 branding 啦，拓展你嘅市場啦？咁佢話呢啲要細寫，唔可以淨係一個總寫。跟住佢話，譬如 YouTube 啦 ，YouTube 你打算係拍一條片係咪？咁你條片係幾多分鐘啦？片嘅內容係乜嘢啦？咁呢個內容亦都帶嚟喺個 branding 啦，或者係喺你嗰個對接上邊有乜嘢方向同互動啦？跟住就係Google 啦 ，Google 又係你個廣告點賣法啊？你個運作點做法啊？點咁原來咧係每一 part 咧都要寫得好精細嘅咁啊。但係咧就因為在於我哋第一項就係佢話我能力唔到啦，咁我就算再reply 呢封信去寫翻仔細啲呢扎嘢嘅，咁都係可以嘅，咁但係當然我要再提供我係一間有實力嘅公司啦咁啊，所以咧有陣時就我哋都係交 audit report 㗎，我哋唔係交 management account 求其一份俾佢㗎，所以就唔關事係一啲文件唔齊嘅問題，因為完全都冇唔齊文件嘅呢樣嘢嘅發生咁啊，所以就不分定係咪坊間所講啊
你一做網店，政府就俾夠錢你唔使還啦。然後你有好多錢可以去拓展你嘅市場海外啊。咁宣傳即係宣傳咯，申請過了解過就知道係件咩事咯。咁但係呢，我都會再努力嘗試呢個 BudFunding。咁當我再努力嘗試，中間遇到啲咩問題，見到多啲嘅時候呢，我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希望大家如果真係有意想申請 BudFunding嘅時候，要留意啦。咁同埋如果你又遇到一啲其他冇人會講嘅問題嘅話，你又可以即係留言，大家一齊分享下，咁啊有個支持。